好，咁啊第21條咁啊 externality 嘅嘢啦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大家都會面對嘅煩惱啦。我以前住嗰度都係一望就望晒成個大海㗎啦，結果啊前面起咗棟嘢咧，就搞到我得翻即係原本有10成嘅海景，而家得翻3成海景，咁啊非常之乞人憎。OK，咁啊呢個係一個 negative externality 嘅一個嘅東西啦，係咪？因為起樓嘅嗰個人係咪嗰個發展商起棟咁嘅嘢阻住晒我嘅海景？就影響到我啦，係咪？我住得冇咁開心啦，係咪 ？Negatively 咁樣影響到我啦。但係呢個咁嘅地產商係冇賠償俾我嘅 ，OK？咁佢構成咗 negative externality，OK？咁佢就係 inefficient 啦、debt loss 啦、overproduction 啦呢啲咁一大串嘢你要熟㗎啦呢啲嚇。好，佢想 achieve 翻 efficiency， 咁即係我目的 ，OK？ 我目的係要減少佢呢個嘅起樓嘅行為 ，OK？即係因為佢負面地影響到我 ，OK？ 好啦，咁政府出手 OK 㗎，係咪？政府直接出手話你唔好起得太高，唔好阻住晒啲人嘅海景呢啲咁嘅，即係呢個 quality of life，OK？ 得咯，係咪？佢可以阻止到呢個行為出現嘅。好啦，二啦，佢要照做，發展商要照做，但係佢有賠償。嗱，咁你要記住啊 ，externality 一定係冇賠償㗎嘛 ，OK？ 如果有賠償，佢唔構成 externality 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佢肯賠償，咁當然都可以啦，係咪？好啦，3啦，嗱呢個係比較有趣嘅做法嚟嘅，但係其實佢可以嘅，係咪？因為其實你諗翻你最尾個目的係啲咩？係咪？你目的就係想阻止呢個行為，或者獲得賠償。你一係就賠俾我，咁你中意點做都得。你要係唔賠嘅話，你就唔該同我收手。即係其實係咁樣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我俾錢個發展商，可能有啲人就覺得黐線嘅，我俾人影響，我仲要俾錢你。咁但係其實係可以嘅，因為佢最尾俾錢嘅目的係咩咧？就係叫佢停止呢個行為。咁你達成咗呢個目的嘅話，其實係可以。咁所以其實3都係啱嘅嚇。咁可能有啲人會揀 A 啦，因為頭2個太簡單。咁但係其實3要記住，其實可以嘅呢個。